好，今日我要嚟拆盲盒。提提你，如果你睇完呢段片，記得要點讚同埋訂閱我嘅頻道，仲可以分享俾你嘅好朋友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就開始啦。呢啲全部應該都係黏樂。先睇柴犬呢個先。我想抽到呢隻啊！一定要呢隻，一解刀出嚟。切開。抽到一隻坐喺度嘅柴犬。咦？你同我嗰個顏色一樣㗎，我想要呢個顏色。原來都中咗一個顏色嘅嘛。演俾大家睇下，有個窿下面。好黏啊！好啦，先坐喺度先。我哋拆第二個，拆倉鼠先。倉鼠啦，我想抽到呢個，我覺得佢似某一個貓貓迷啊，好得意啊！一定要抽到，一定要抽到。好似可以，但係我好彩，雖然做唔到同一款，都抽到一個類似顏色嘅肥嘅。好啦，而家坐喺度啦。然後我哋就嚟拆呢個啦。噔噔，我想拆到呢隻粉紅色嘅，好得意啊！保育一定要你抽到。今日拆咁多盲盒，一定要抽到一個自己中意嘅。一定要得，有個不祥的預感。哇！原來都係呢個啊，同一個表情，太好啦！哇，好黏啊！好舒服。好啦，你都躺喺度啦。嘻嘻，然後我哋嚟拆呢個。我希望中到一個黃色嘅呢個，保育一定要抽到，啱都爭少少就抽到啦。今次一定要抽到。點解粉紅色嘅？有貝殼。哇！都爭少少咋，你睇下隔離嗰個，唔緊要啦，但係我抽到，好黏啊，超軟嘅。我哋拆咗呢個貝殼啦，當佢裝上去。呢片貝殼，嘻嘻，應該係咁。好似仲爭一個膠紙。好啦，呢個膠紙過嚟。黐咗佢先。
黐咗啦。耶！放去啦，請看大螢幕。好黏啦！好啦，你瞓一下先啦。超遠㗎呢個，比呢個仲遠。最後一個，嗰日一定要抽到自己中意嘅。第一張係呢個，第二張係呢個，希望抽到啦，唔好再失敗啦。但係顏色就啱嘅，顏色就係中意嘅，只係有個問題，點解佢變咗眼睛點解咁大嘅？今次運氣有啲唔好，下次希望一定要抽到自己中意嘅。今期嘅視頻其實我覺得運氣都唔算好差嘅，因為都起碼抽到咗好多個自己雖然唔算好中意，但係顏色都好類似自己中意嗰啲。睇嚟下期我都會繼續拍嘅，我哋下期見，拜拜。